終於翻嚟我哋第4場嘅賽事啦！咁最重要嘅係達成一個最終嘅成就，獵人喺總冠軍賽1穿4。到底係咪真係唯快不破呢？即係獨孤九劍嘅感覺，無論你出任何嘅招式，我一招就即可以破晒你全部啦。我覺得打獵人好多時候就係、可能你個 plan 係好好嘅，你知道點樣打獵人，但係獵人就係有嗰個可能性，就係令到你防守唔住。冇錯，咁最後剩低一個職業就係只係得翻德魯伊。咁我覺得係一啲偏銀白聯盟嘅卡嘅野獸德魯伊會對抗獵人嚟講，應該會係比較有優勢。係因為傳統嘅德魯伊真係唔係好好打獵人。長勝可能就比較易打啲嘅。佢選擇咗直接一 cut 就放咗呢一個肉身僵屍，呢個係打獵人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張牌嚟。就感覺上暫時嚟見到就係一個傳統嘅德魯伊。但係我覺得佢嘅抽嚟講打獵人算係非常之好。我覺得佢需要嘅牌已經全部抽到啦，包括係肉身僵屍啦、4 cost 嘅沉默或者2點傷害啦，甚至仲有哈利遜瓊斯呢一張可以爆獵人武器嘅牌。所以我覺得佢需要嘅牌我已經集齊咗黑暗大法師咁樣，我感覺上 Leo 呢場絕對有機會追得翻。天時地利人和已經集齊咗，而對面選擇直接 con， 然之後打死呢隻肉身僵屍，唔可以俾佢再換自己嘅怪啦。但係下一場嚟講都完全冇問題，可以去使用幻影咯。其實我哋見到 Canson 呢一邊佢嘅陷阱係有放2個冰凍喎，唔知佢係咪有換牌定係點啦？我個人覺得冰凍陷阱對於呢一個德魯伊嚟講算係好好嘅一個。我哋見到一隻可愛嘅憤怒雞，呢一隻可愛嘅Leok係算係打德魯伊最慘嘅一個 pick 嚟嘅。但係唔同憤怒雞，佢隔離有一張 MVP。但係當憤怒雞遇上焚犬者，哇！佢選擇直接換咗呢一個唔俾，其實選擇換喎。咁你打2滴就冇咁大嘅效益啦，因為對面會直接加佢嘅 buff。係咯，我覺得 Leo 呢一邊又有少少貪心得滯啦。係，可能有少少擔心，但係佢就算換到佢下一隻嘅話，佢唔需要沉默，佢可以直接再用2點傷害嚟擊到對面。但係始終你都係要換你呢一。哎呀，果然，其實我哋換牌呢個機制最經典嘅就係見到呢一張牌海戰秘術師。係。我覺得問題就係，就算佢放咗海戰秘術師，而家佢嘅場面係好難解決嘅。但係如果對方係要使用冰凍陷阱嘅話，其實我覺得下一回合絕對有機會使用冰凍陷阱咯。如果呢個冰凍陷阱係俾海戰秘術師偷咗嘅話，我覺得獵人好似就運氣已經用盡。而家其實 Leo 有好多種做法，佢可以直接爆對面刀，或者係放呢一個雨人噴射者，但係佢選擇直接上一隻5/4戰場咯。其實喺自己嘅血量仲未擔憂之下，我覺得係將個波射俾對方，等對方去諗，選擇俾你知你想點會更加好。佢自己都係唔換自己嘅幻影啊！佢係一心想養大自己隻幻影嘅咯，已經。我頭先腦入面突然歪歪咗一下，頭先老細我哋嘅教練上台到底做啲咩？你仲冇人白卡㗎？喂，即刻入點，即刻做，5分鐘可以開到幾多包？唔係，可能係我哋嘅教練入場就同佢講話，記住放海傘啊！呢一張牌就係關鍵啦！你知唔知之前點解輸啊？因為你冇放海傘。教練 OP。係啦。咁。憤怒雞終於係上咗場。我個人覺得呢一邊佢唔會選擇換啊！佢選擇用呢一個換，然之後留翻隻4/2係。呢一張其實不過好彩佢有一隻憤怒雞，佢可以令到將隻憤怒雞翻手牌，我覺得還好啦。好彩佢放咗隻憤怒雞出。好過冇啦，同埋佢呢一個冰凍陷阱，就算俾對面偷咗，都唔算太大嘅損失啦。呢一下選擇其實就好重要啦。咁如果係我覺得用一個算係用隻鹿去解咗呢隻手，再用一個秘密出山嘅話，我覺得會比較好啲咯。我覺得一定要放海傘先㗎啦呢個位，因為你唔可以 risk 呢一個係其他陷阱。佢可以2隻出晒㗎嘛，因為佢有張啟動喺手。都係嘅。所以我覺得首先用鹿解咗佢，跟住我偷咗佢嘅秘密，再用隻幻影打面又好，解一隻又好。放呢一個雨人噴射者嘅理由，呢一個月佢意思就係等你嚟換我啦，我唔想咁快 pop 你個陷阱住，或者唔想咁快偷住。但係依家再一次抽到木人，
就要再一次睇下佢到底抽到啲咩出嚟。但係其實問題係，如果俾獵人掌握住主動嘅話，係好難翻盤嘅。OP， 因為其實如果你俾獵人解你怪嘅話，佢有千萬種方法可以解到你怪。通常你唔可以俾獵人場上面有太多嘅怪喺度。係啊，所以叫咗呢隻真係，我覺得我已經唔失言啦。頭先其實真係好應該去解咗佢，甚至解一隻解兩隻，真係令到個擔憂去對面去擔憂。其實我覺得呢度真係呢一場有啲太貪心。係啊，真係太過貪心。咁但係好彩佢有後期都係擺咗一啲偏袒嘅卡，因為其實頭先呢張戰爭古樹掟出去嘅話係可以令到佢拖到好多回合嘅，但係對面出咗一隻咁恐怖嘅嘢，係好難打。應該要打咗佢直接要解啦，唔解呢一張嘅話，佢係好難攞到呢一個長。頭先有兩個選擇啦，或者可以沉默咗佢啦。好彩張海贊幫佢攞翻個長袖翻嚟，如果唔係就崩潰啦。但係對面呢個 T7應該係會換完之後再，我覺得佢換完之後應該就係放多 Top Boom 嘅節奏㗎啦。佢知道自己呢一個係冰凍陷阱嚟，然之後應該係用呢一個200去換咗對面隻63先啦，然之後放多 Top Boom， 都係一個非常之顯而易見嘅解法啦。我覺得跌呢隻蜘蛛真係，其實呢一隻蜘蛛佢一定要換咗佢嘅。頭先就可能真係我哋成日話有時真係個運氣因素啦。上一回合就係跌咗一隻野豬出嚟，今一回合竟然跌咗一隻咁恐怖嘅嘢出嚟，下一回合隨時可能跌一隻。好彩你一隻黑落去王。好彩你一開始養大咗隻幻影，咁就可以逼佢解呢隻幻影。不過如果唔係你呢隻50嘅戰爭古樹好難放出嚟。成功咁樣解，再一次咩傷害？爭少少，好彩就咁佢應該就會上呢個冰凍陷阱㗎啦。係，但係另一邊嘅德魯伊應該都會知道，對方一定係冰凍陷阱，我唔會打你，我死守到底。咁不過好就好在佢嘅血量係保持得比較充足，下一回合放紫色古樹，佢可以選擇抽牌。放紫色古樹選擇抽牌嘅話，佢就變相佢一定要抓到佢嘅 combo 出嚟斬實對面。如果唔係，好容易就會俾對面。其實我哋見到獵人上面場上面嘅攻擊力太高啦。如果俾對面抽到一個獵人印記，或者抽到一張擊殺命令，好容易就2個回合之內就死咗啦。但係我哋見到佢 BGH 爭一個抽唔到，出唔到。有少少心痛。你點解呢張唔係啟動？係啦，呢一個就係你擺2張野性成長對上獵人嚟講嘅一個唔好處，就係好容易卡喺手上面。見到獵人呢邊都係有一張海贊比賽士，跟住其實就係佢想佢已經預計對面一定會擺，所以我準備將佢偷翻嚟。係，但係就生不逢時啦，嚟得唔係好啱。應該就係擺一張嚟撞下運氣嘅啫，就唔會擺2張咁激進。不過始終佢都係一隻4-3嘅手下嚟嘅，都係有佢嘅價值喺度。算係搏一搏啊，有機會嘅。呢一邊其實我覺得佢都係要換㗎啦，始終你係好難穿過咗呢個5-6盾。除非你係想直接打面，啱啱講完佢就即刻直接打面啦。留翻一隻去令到首先係保障自己嘅安全，因為始終德魯伊嘅刨克德嘅爆發力始終不容忽視。再一次，因為佢手上面仲有2個秘密，同埋佢唔想留翻隻77係一個滿血嘅，因為你唔知對面幾時會抽到呢個 BGH 啦。咁樣就算係而家用咗佢幾滴血嚟換，咁你就會覺得好 worth 啦，係咪先？佢依家嘅手上面嘅牌就應該係好尷尬。雖然依家係可以用和牌獵人啦，但係揮擊有差一點傷害，咁所以真係唯有抽下牌可以抽到啲咩？因為你都冇可能用好似 Cancer 手上面嘅牌並唔足夠去挽回呢個場。佢而家一定要必須 BGH 一隻72㗎，因為佢下一回合咪會比較安全啲。對方喺未有咁多牌之下嘅話，會令到佢比較安然咁樣度過呢一關。咁好彩佢就抽到一個利就德魯伊，可以 hold 多幾turn。我哋見到頭先啱啱話講就會完啦。呢一個KC 應該會擺喺嗰隻利就德魯伊上面，我覺得。然之後再用隻1-2去撞佢啦。
將對方嘅血線壓到下一回合。當你唔解我，你就要死啦。就算你解到我2回合一樣射你。或者係有機會top deck 咗一張呢個快速射擊，你都係要死。係。獵人最唔缺嘅就係一個攻擊力。係啦。其實呢一下真係好關鍵嘅時間啦，所以佢都係選擇直接做傷害。如果我係隻獵人，我會選擇將呢個擊殺命令擺喺隻46度，然之後用隻1-2去換咯，保住自己嗰隻65係一個。我覺得自己喺有2個秘密之下嘅話，佢絕對係可以，因為佢自己係一定唔會死嘅。因為就算佢對方有 combo 嘅話，都唔會死，因為有一個冰島陷阱喺度，甚至係一個仲有一隻紅仔係出咗嚟。佢應該係想留翻隻KC 做一個出其不意嘅。到底用唔用咧？其實如果佢既然已經咁小心，我覺得會咬埋個紫色古樹。佢應該會啱埋隻5啊！冇錯，佢果然係打埋呢一隻。已經咁小心，就一定會放埋出去。因為佢知道，只要對面冇牆上面，或者牆上面淨係得翻一隻怪，佢就係冇機會換到自己怪。穩陣起見咯。係咯，但係你就會將就其實對面係冇 combo。但係問題就係。你好容易令到自己俾對面做一個優勢交換，因為對面一定係有 swipe 㗎啦，我覺得就。咁係。就係你要搏定你要搏對面冇 combo，定係你要穩陣少少咯。係啊，聽到頭先啊，好似已經好似感覺上有啲掌聲出咗嚟。痛係發生咗啲咩奇怪嘅嘢？呢一邊如果獵人想呢一個彎嘅，佢就要抽到呢一個快速射擊，再接一個 KC。但係佢傷害就爭少少。呢棵戰爭古樹就係啦，好似一個守護神咁樣守護住。不過問題就係你血量已經得翻11滴，你仲要捱幾耐咧？係你仲捱到幾耐咧？就算佢淨係射你，都係4個回合內嘅事啫。甚至佢仲有可能抽到快速射擊之類嘅嘢。呢個時候出幻影就真係冇用，咁唯有搏一搏熱，你就發利益出會抽到啲咩啦？如果佢抽到知識古樹可以補血嘅話就好好啦。知識古樹啦，甚至係一啲你找得路醫嗰啲。呢個 swipe 應該都係要放㗎啦，嗰2點傷害都係好重要。因為依家真係要一個精算咯，就應該要揮擊同埋幻影一齊放出去。係啦。見到佢自己都有啲嘆氣，唉。咁樣，其實 Kenson 而家都知道自己係 top decking wall 㗎啦，佢一定係要 top deck 到嗰幾張牌先至可以用。其實獵人頭先個舉動都表示咗佢感覺到佢自己係並唔安全嘅。係。咁就抽中咗一張依家用唔上嘅卡。我覺得而家佢嘅血量得翻15滴，如果獵人有 combo 佢都一定死㗎啦。咁點解點解你唔擺埋呢隻怪出嚟？因為對方得翻2張牌，佢然後 combo 係1張都未出過嘅。係。佢選擇唔放呢一張嘅話就有原因嘅。如果係有一啲類似衝鋒嘅同埋類似衝鋒咁嘅嘢啦，譬如再一隻野豬啊，咁如果就造成嘅傷害會更加之大咯。或者係可以令到佢應該嗰隻係紅人嚟㗎嘛，佢俾人打咗一拳，即係譬如呢一回合佢唔死嘅話，佢可以即刻嘲諷落隻紅度，令到佢自己更加。嗰隻紅本身就有嘲諷，然之後佢可能諗緊之後會唔會再抽個野獸可以上嘲諷啦。而佢呢一度應該會選擇用呢，冇錯係一個放紅陷阱啦。冇錯。咁佢會唔會想撞死隻紅咧？係，佢選擇用幻影撞死紅，應該係要選擇補血㗎。呢一個知識故事，呢一隻5就係殺手鐧，因為只要隻5可以打2彎，對面又會死。對方嘅血量已經唔足夠啦。係，補血，所以我諗住一定會補血啦。係啦。咁呢一度反而係 Leo 係一個828感覺。係啊，如果呢張快速射擊係上一回合先出嘅話，就有啲畫面會有啲唔同。嗱，我哋諗下，如果 Leo 要贏嘅，如果呢個 Tension 要贏嘅話，呢張 Quick Shot 要抽到啲乜嘢？佢選擇一張打埋。呢個如果係野豬嘅話，如果佢野豬嘅話，佢啱先就唔應該。好彩唔係野豬，咁佢就冇咁後悔啊。如果佢係野豬嘅話，佢啱先打面嘅話，輸人。哎呀，唔係，竟然係大帝。咁就仲有啲機啊！大家都好似喺最後都未能夠抽到自己想要。但係你諗下喎，佢一定係有放呢一個 combo 嘅。係。
而佢抽到 combo 嘅機會係，我覺得一定係會呢個回合佢需要搏，佢需要係放咗張兇猛咆哮或者係，如果唔選擇放嘅話，我覺得佢真係有啲危險。其實我覺得 Kenson 太穩陣啦呢一場，佢將好多嘅傷害牌擺咗喺對面嘅呢一個手下上睇啦，雖然佢已經佔盡優勢，佢可以盡第一波，但係有陣時運氣呢啲嘢真係話走就走。呢張 low fab 好重要喎，如果冇呢張 low fab 嘅話，佢好可能就俾下一個 combo 殺死。但係有咗呢張 low fab 嘅話，對面就一個 combo 係打唔到13滴嘅，淨係得一張。算係逼對方去解牌啦。但係你諗下喎，佢一張 quick shot，然之後兩張 KC 都已經射晒出嚟啦。佢對面對面仲有10滴血，佢而家基本上再加上台上面嘅，就算佢殺埋呢一個都冇辦法解牌啦。但係好彩仲有張。佢都係唔夠傷害殺死對面。如果對方係解唔到，只係解到一隻 Nova 嘅話，就首先係佔咗對方嘅優勢先咯。但係呢一隻鬥大細，有嚟鬥大細啦！到底佢可以鬥到啲咩出嚟咧？我覺得佢就好難贏嘅，冇錯。贏到係正常嘅，不過就係。但係呢一張同一個德魯伊鬥大細真係冇得鬥。呢一張三攻呢張三攻好重要，因為如果呢一張三攻，哇！Doctor Boom！如果佢下一個彎抽到一張quick shot 嘅話，擁有兩個就會贏以上嘅嘢就生死一瞬間啦！呢個時候真係生死一瞬間。佢需要嘅一張快速射，到底會係咩咧？咁就冇啦！我哋上帝視佢就知道 Leo 成功攞翻場 ，Leo 終於就成功咁樣扳回一個，將呢個萬惡嘅獵人係扳倒咗。其實真係有啲驚險，雙方最後抽嘅一張卡都係一個。我覺得始終 Kenson 都知道呢一個係 game point 啦，所以佢好穩陣。係，但係佢就穩陣得滯咯。係啊，我覺得頭先可以進取啲啦。咁頭先臨尾幾局對我哋睇到真係有啲好驚心動魄。如果佢嗰張 KC 係可以擺喺佢對面嘅面上面咧，佢已經早就贏咗。係啊，咁就其實大家就我覺得係 Neo 呢邊反而係自己放鬆咗去打。我 OK， 我相信自己，甚至係相信我哋嘅教練咁樣，終於追成一個終於追成。